Hello，大家好啊，Keith 啊，今日咧嚟到咧就中山嘅天花板公寓嚟嘅。咁我哋今日嘅話咧就喺呢個馬鞍島啦，睇下呢邊個環境。依家咧就喺呢個中興智慧城呢一度。哇！呢度嘅話呢個公寓咧真係嚟講嘅話咧，環境又好啦，又靚啦。入門口呢度大堂嚟嘅，呢度咧真係酒店式個公寓咧就比較舒服。咁我哋呢個呢就大堂咁就坐個 lift 上去啦，就可以睇下個單位嘅。呢度呢就兩個 lift 8戶嘅，咁我哋依家就上去望一望，去探一下呢個公寓啦，到底係點嘅呢？呢度呢就有兩個 lift 嘅，呢邊呢到時收樓之後嘅話呢，就呢度有4戶，咁呢邊就有4戶嘅。咁佢呢條走廊呢，就入邊有4個單位，呢邊有2個單位，咁就呢邊有2個單位嘅。呢個呢就80方，同埋最後邊一個係80方嘅，中間2個呢係70平方。先睇一個就80方嘅，做咗一房。呢個呢係阿 Keith 呢最中意嘅一個單位。佢做咗80平方啦，做咗一房。咁呢度呢係一啲交付標準，基本上我哋見到嘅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除咗可以喐得嗰啲軟裝啦，即係家私嗰啲係冇嘅，好似假天花啊、冷氣啊、廚房啊呢啲啊、護牆板啊呢啲啊，全部都係已經係搞好晒嘅。呢度呢講返呢就係即係中山呢，我哋見到咁多公寓呢度公寓嘅天花板好靚。呢度就一間房，咁呢度一個廁所，好啱咧。我哋度假啦，或者係1-2個人居住啦，完全冇問題嘅。記住呢個係80平方嘅，係啦，就一房。咁呢個咧係70方嘅，呢個70方入門呢度就廚房嚟嘅。咁呢個70方咧係2房嘅，呢度一間細房，全部都係有明窗、明廚同埋明廁嘅，都係有窗啊！啲廁所啊、啲窗啊呢啲全部都有嘅。然之後就呢個中間呢個單位咧就一個一房嘅，呢個都係70方嘅嚇。一間房嘅呢個，呢度有一間房。有個衣帽間，呢度就洗手間，70方嘅。咁仲有一間呢，就係80方嘅2房，呢個就你見到我哋依家呢條走廊呢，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門呢，就由呢個入戶嘅門啦，都係比較一個質量比較好嘅。咁就呢邊廚房。明廚呢度咧係有用明火嘅嚇，呢度用明火係啦。咁我哋改翻用電爐都冇問題。啲景啲 view 咧肯定冇得講啦。呢度就80平方嘅2房，呢個單邊啲景咧就比較 OK 嘅。係講翻咧，依家呢個咧就係講翻嘅話咧，就我哋中山馬鞍島呢一邊。過去深圳係非常之近嘅單位嚟嘅。哇！我今日嚟到見到嘅話，呢度真係睇咗咁多公寓入邊，呢度真係中山公寓嘅天花板，非常之靚同埋有性價比，100萬唔到就可以買到呢啲單位啦。聽聞我哋都有業主嘅話呢，係一次性買咗4個單位，一家人住埋一齊，分開一間屋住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係啦，如果你哋有興趣呢，記得 PM 我。咁見到我呢條片呢，記得幫我點個 like 啦。今日嘅分享呢就喺度啦，同大家 say 個拜拜。